唔知女神做緊咩呢？做緊咩？真係幹嘛？屌老母閪，仲未覆嘅？屌咁耐都未覆嘅，到底搞緊咩啊？點解再唔覆我啊？其實我係會有朝望到話有心覆你嘅話，一早就覆咗。其實你一早就明白。感情嚟嘅時候，好好珍惜；感情走嘅時候，好好生活，努力還錢，唔好再做舔狗。For 9K boy and fucking Lex。